Hello，大家好啊！哇，原來河馬嗰啲咬合力啊都非常之驚人喎。我諗大家都知呢單嘢啦，即係現實生活中啊，何太啊呢個河馬真係用口去反擊對方喎，都咬翻阿可白喎。可白啊，揾支軍刀啊，劈佢後尾枕啊嘛，好似話。兩個雙雙送院啦。不過照道理睇呢，應該就何太啊傷啲咯，嗰個感覺。但係呢，你會見到新聞咧，好似淨係訪問何太嘅，咁可白去咗邊呢？咁頭先新聞呢，就最新嗰度講呢，就話何太呢就被控呢個傷人啊，將會5月31號啊，禮拜六啊，就會喺呢個西九龍法院嗰度提堂啊。咦？可白點呢？可白點解好似冇晒消息咁嘅？唔通佢係暈咗定係咩事呢？咁又唔提告佢定點樣呢？究竟係咪警方查到啲咩呢？而家呢個階段呢，我哋都係唔知嘅。但係何太可白呢件事件呢，就好多人都認為呢，今次咁嘅同歸於盡呢，就應該係佢哋呢件事嘅最終結局啦，或者係一個好多人都覺得係一個完美嘅結局啦，大團圓結局啦。但係咧呢件事亦都其實帶出咗有啲疑點啊。今日都同大家簡單傾下偈啦，當係啦。未開始之前呢，可唔可以幫幫手啊？如果未訂閱我嘅朋友呢，幫我撳個訂閱掣啊。如果覺得我講得好啊，或者係啱聽嘅，都可以俾個 like 我啊。我呢個頻道呢，係專門講一啲城中熱話，有啲有趣嘅資訊啊，同埋同大家吹下水嘅。係啦，多謝大家先。開始啦。事實上呢，呢單河馬之亂呢都差唔多發生咗成1年有多啦。最簡單原因都係因為佢有流量啦，報道佢嗰啲 YouTuber，我諗都明白呢樣嘢啦。即係我睇住無量軍師水哥啊，同埋日更頻道嗰啲啊，都係因為靠佢咧。無量軍師4萬5萬嘅本來就差唔多呢啲咁嘅訂閱數啦，就而家都跳到去10幾萬啊。都歸功於呢個河馬噶。好多 YouTuber 都係俾河馬呢個事件呢就養活咗，基本上一時間呢，即係可能今日叫做有個結局啦。可能我唔知佢哋會唔會有啲失落啦，以後又冇嘢報啦嘛。如果冇嘢報呢，不妨可以即係研究下七煎魚事件啦。七煎魚都好值得研究嘅，而且我哋即係七煎魚呢，就叫做為正義發聲啊。不妨可以即係加入呢個即係行列啦。起碼有意義過河馬先啦，我覺得。呢件事都睇到呢，河馬呢原來真係44歲嘅啫。我令我諗起啦，阿嬌鍾欣桐其實都係44歲啊。哇，差咁遠嘅兩個同一個年齡喎。當然就攞阿嬌嚟比唔係太過公平啦。但係即係44歲就唔應該好似河馬咁嘅樣咯，我覺得係嘛。另外呢，原來呢亦都河馬仔真係原來有呢個人嘅喎。19歲噶嘛，佢個仔原來。新聞都有報啦，話佢應該就有目擊呢個過程嘅。但係唔知有冇話即係講翻啲多啲嘅詳情出嚟啦，就話唔知有冇，我諗都應該有勸交嗰啲嘅，或者有制止呢件事嘅。即係唔知佢哋係點樣啦個過程，但係就令到我哋知道原來真係有河馬仔呢個人咯。好多人都話呢，何太都冇乜耐性啦，已經開始玩咗1年啊，都係袋唔到450萬啊。可能就決心要走啦，就要離婚啊。但係就爭咗啲理由啦。所以就故意激嬲可白啊。就可以順理成章因為家暴嘅事件呢，就離婚啊。有啲人係咁樣認為啦。另外呢，有啲人認為呢，就係佢哋兩個精心策劃嘅，係因為呢就有咗家暴啊，所以就可以分多一間公屋啊。呢個都幾有風險喎。就始終呢，警察呢就會係好專業噶嘛，佢哋查案。如果俾人查到呢，如果你係咁樣去作呢個古仔呢，亦都好麻煩。加上呢，何生呢本身嗰個殺蟲水事件啊，嗰單官司都未完結啊，仲係保釋階段啊。而家仲要傷人啊，可能就會即時入獄啦，或者係判多幾年嘅監禁都唔出奇啊。所以係咪值得咁做呢？即係坊間都好多呢啲陰謀論啊。另外呢，你會發覺呢，香港01呢未話報道有位街坊呢，搭 lift 嘅時候呢，有個樓層開咗，就見到何生嗰個頭就流晒血嘅。所以佢先報警嘅。事實上後尾警方嚟到呢，就
調查咧就話係阿何生啊，就阿何伯啊，就去襲擊阿何太啊，個後頸啊，所以何太先至反擊啊。咁即係好似嗰個感覺就唔同咗咁樣。個街坊唔係話見到阿何生流晒血先嘅咩個頭？咁究竟有冇啲咩內情呢？咁要等警方查啦。咁事實上嗰個最新嗰個新聞報導咧都話何太啊要即係俾警方控告一項傷人罪啦。好快啊5月31號啊就喺呢個西九度上庭啦。但係何伯就反而係未有話告佢啲咩罪喎。咁究竟呢件事係個來龍去脈係點呢？都係要等將來多啲消息去公佈咯。不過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開呢？佢哋嗰啲直播呢？呢排呢，佢哋都變得好大嘅戾氣啊！見到啲 hater 咧都係追擊住佢哋鬧啊！仲要係何生呢，就即係攞啲殺蟲水啊、攻擊性武器出嚟搞人啦，又瞓街啊，又即係好奇怪嘅舉動啦。兩條友可能博流量啦，定係嗰個真正嗰個精神已經出現咗呢個開始崩潰嘅邊緣啊。因此呢，嗰個導火線呢就出咗嚟啦。就今日就何太呢就執行李呢，就話要搭高鐵返大陸啊嘛。你知啦，何生而家保釋期間呢，未必有旅遊證件，或者未必可能跟到去一齊去啊嘛。加上而家何生嗰個即係犯咗官非呢，感覺上就比較無助啦。個人可能就覺得疑神疑鬼啦，又可能覺得或者係何太真係諗住撇佢啦。一時惡向膽邊生啊，即係可能攞把刀出嚟諗住搞即係搞掂何太自己再搞掂自己都唔出奇啊！即係你知佢咁嘅性格呢，就曾經講過話離婚嘅，如果離咗婚就唔會再即係會自己搞掂自己啊！真係，所以呢，即係佢可能攬炒都唔奇啊！呢一鑊代入佢嘅年紀呢，又乜都冇啊！啲仔女又唔理佢啦，因為佢自己之前佢所講嘅説話呢，即係風言風語呢，又係咁起晒啲仔女啲底呢，鬧晒啲仔女呢，俾晒啲人聽搞到即係啲仔女都全部都唔理佢啦。可能佢又覺得即係如果何太都走埋嘅時候呢，要孤獨終老啦。即係小美諗住攬炒都唔出奇，所以我覺得唔需要咁多陰謀論啊，即係純粹係一個為情即係或者係一時嘅衝動啦，即係或者係為情方面去做出呢個舉動都唔出奇啊！事實上呢，何生呢排個樣何伯呢排個樣都即係同佢以前啱啱東張西望見到個樣呢，就完全都唔同啦。已經嗰陣時未話咩自己一日可以5次啊。而家個樣呢，完全係變得哇，好似面目好猙獰好大壓力即係所以就做咗今日嘅事出嚟咯。不過就暫時就未有消息話訪問何伯呢，佢有啲咩即係呢件事係做咗啲咩，暫時未有啲咩資料啦，淨係聽到何太嘅訪問咯。都係警方方面呢，好似又冇消息話要告何生啲咩何伯啲咩，所以就都係唔清楚。不過我就覺得就排除啲陰謀論啦，排除嗰啲即係佢哋自編自導自演啦，因為始終你要咁樣去做呢，即係去瞞過警方呢，真係非常之高難度啊！我覺得佢哋我諗都唔會傻到咁咯，因為呢單嘢應該係正常嘅一個即係感情嘅糾紛啊，即係何伯好明顯係沉晒船嘅啦，已經沉到冇得再沉噶啦。一把年紀呢，仲要為情咁執着呢，即係何苦呢？仲要執着嗰個係河馬，即係你話係靚啲啊，或者係正常啲嘅人都好啲啊。哇！呢個河馬我搞唔掂啊，大佬。所以呢單嘢都唔需要諗咁多。其實呢，坊間呢都不斷有人提醒呢，即係各位香港嘅男士呢，就小心啲啊，即係唔好中呢啲陷阱啊。就譬如有啲討論區咧都不斷咁話一啲內地嘅女子為咗改善生活就為咗張身份證就特登去一啲妙齡嘅內地女子就下嫁一啲香港嘅老男人唔通係真係為咗覺得你老得好可愛
覺得你靚仔啊，下嫁俾你咩？咁啊，梗係因為咗張身份證啦，咁啊同埋就為咗你啲財產啦。咁有啲討論區咧，直頭話有個男士咧，有個老男人咧，就成間公屋啊，就俾呢啲大陸女子呃咗。咁啊，當然就唔係一竹竿打死一船人啦，可能國內嘅女子亦都有好人嘅，相信。咁但係就香港嘅男士就醒目啲咯。咁啊，可伯似乎就冇乜接收到呢啲咁嘅資訊啦，即係仲要去沉船沉呢隻河馬，真係比較另類啊，比較有趣啊。咁啊，可伯啊，唔通係真係冇乜見過世面嘅？咁啊，又唔係好似啊。咁啊，可能啊緣分啦，唔知可能上世欠咗佢啦，就係呢啲真係唔知嘅啫。所以就我諗呢單嘢都繼續會有啲花生嘅，但係就即係河馬事件就應該都差唔多係進入尾聲嘅啦，我諗。我突然間諗起咧，會唔會可伯咧原來從來都冇襲擊過河馬嘅，係由河馬去做主動襲擊啊可伯在先嘅。因為而家你見到咧新聞咧，淨係話警方啊提告呢個河馬，至於可伯嗰邊咧就冇任何嘅消息流出啦。咁啊，會唔會成件事就係原來只不過係河馬想離婚啊，加速呢個離婚呢，就製造呢個家暴出嚟啊，主動去襲擊啊可伯啊，咁啊都係估嘅啫，因為現階段都冇乜特別嘅資料啊，咁啊都係推測嘅啫，咁就係啦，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啊希望大家就中意我嘅分享啦，咁就臨走前可唔可以幫我撳個 like 啊？咁啊如果未訂閱我嘅朋友呢，幫我撳個訂閱掣啊，多謝大家，拜拜。